喺呢度，就係另外對面馬路啊嚇，一路去到高鐵潮汕站，坐高鐵78蚊一斤。我買了，能不能幫我煮？燙一下，燙一下。路上滷水自己揀咯。啊，依度揀緊，我哋唔揀呢啲，我哋揀鵝肉。你喺埋邊嗰度，潮汕呢個，呢個仲要復興號97蚊添，咁咯。嗰啲到時再講啦嚇。去到車站過咗安檢再講，或者係司機單開得好快咧，係咪先？各位觀眾早晨，我哋好少會咁早起身啊！之前都講過啦，如果我哋係一家三口啊，或者2個人出去嘅話咧，好少咁早起身嘅。今日咧點解咁早起身咧？就唔係酒店住得唔好，酒店瞓得好舒服，個枕頭同張床我係最在意嘅，都好好。然之後我琴晚以為會好嘈嘅，琴日晏晝我都瞓咗陣啊嘛，我以為會好嘈，喺頭上會唔會有人打鼓啊嗰啲，咁事實上證明咗係冇嘅。呢個酒店咧。大體上都冇問題嘅，最大嘅優勢就係地理位置極為優越。不過個小問題係我哋遇唔到㗎嚇。如果換著以前咧，我哋好需要就係要停車場啊。琴日嚟到嘅時候咧，我哋聽見前面嗰個靚仔就問前台嗰個妹妹就話啊點樣停車啊？咁個妹妹就話你要停去人哋嘅停車場嗰度，然之後同佢講聲仲要俾錢定唔知唔使俾錢啊？我冇太細節冇問到。就係呢度有少少問題，其他一切都好，300蚊可以啊！一落嚟就食到牛肉火鍋，對面又有大商場，呢啲喺我哋去過咁多酒店裏邊咧都不可多得。至於房間就細咗啲，通常喺市中心，即係每一個城市都係市中心嗰啲酒店咧都係咁噶啦。我哋未試過唔係嘅，就我哋上次去梧州唔係梧州嗰就好遠啦，係咪？唔係市中心啦。係啊，離20公里市中心，咁有幾大得嘅？仲有一次去英德又係好遠嘅，離市中心。咁咧嗰個酒店就大啦。我話哇，點解咁大嘅咧？下邊停車係任你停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所以有辣有唔辣，正所謂冇辦法啦，樣樣兼得嘅，俾多啲錢咪住好啲。但係有時喺酒店咧好貴嘅，好靚啊！琴日都見到希爾頓啊嗰啲咧。但係都冇雷公咁遠啊！又睇你需求啦。我哋嘅需求就係張床要乾淨。係啦，張床要乾淨，咁啊乾淨嘅。枕頭要有。又話冇發霉啊咁嗱，仲係呢個係我其實就想講呢個，唔係講呢個唔好，係講呢個好貴嘅。我哋喺深圳住過，都係連鎖喺深圳住過，哇嚇死人啊！但係如果你反正都係連鎖，我點解唔揀間？係。部啊615啊，行政大床房佢係。深圳住嗰次700蚊。雙床房664啊，咁我覺得我哋住嗰個係非常非常之好。非高性價比，勁高性價比。係啊，真係差得好遠。唔會爭好遠嘅。係啊，仲有啲窗尾又好細，即係懶新派咁。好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去食早餐。呢條應該金平路係嘛？應該冇記錯啦。咁嘅，我哋咧去食個早餐先，就食牛丸河粉啊，就喺度坐車啊。係啦，等陣咧就會喺我面前呢度坐巴士，去邊度咧？就去高鐵站，喺呢度就係另外對面馬路啊嚇，一路去到高鐵潮汕站，坐高鐵。喺呢度你想去嗰個叫廈門啊？係只能夠呢個站係最好嘅。係只能夠啊，因為汕頭係冇車嘅原來，係啊，咁奇怪啊！汕頭冇高鐵直達廈門啊，只能夠去翻呢個叫做潮汕站，即係潮汕站先有嘅。係啊，潮州汕頭揭陽。係啊，佢好似喺揭陽嘅呢個站喺。廢話少講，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咧，又係嗰條路，又係嗰個寫住甘草嗰2個字。食完之後，我哋又行翻琴晚行過夜市嗰條街入去望一望。咁啊走㗎啦嚇！高鐵裏邊咧，我哋廈門，我哋會咁嘅，我哋穩陣啲。100蚊都唔使。係啊，去到高鐵站先買飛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查過啦，好多車嘅，好密嘅啲車，唔係一日得3班，一日得3班我唔去㗎啦嚇。又或者到時去到睇見度全部敷晒咧，咁我又唔去，我翻廣州。關到門啦。係啊。哦。琴日我哋嚟呢間㗎嘛，我哋去另外一間㗎嘛。入邊嗰間唔係喺後邊呢度，後邊度過馬路再講啦，或者唔去嗰間咧，係咪？
不過冇嘢食啦。嗱，嗰度咪有阿姨喺嗰度啱行出嚟嘅，78蚊一斤。我買了，能不能幫我煮？燙一下，燙一下。路上吃。行不行啊？有辦法幫你煮啊，還不賺你生意。那也是。有辦法幫你煮啊，就你看菜單。買過去那邊給。我哋咧嚟到咧，第一時間已經留意咗呢個牛丸鋪頭啦。咁樣啱先問個老闆啊，老闆話真係冇唔做，冇辦法。佢話想賺你錢幾易啊，真係冇時間咁啊！我哋會打算買啲牛丸，叫攞過嚟呢邊烚一烚佢，過一過水，俾翻少少加工費。咁然之後咧就帶上高鐵食嘅。你可以等陣買咗之後過嚟呢度食早餐，順便叫佢煮埋咁啊牛肉丸上高鐵食，然之後喺度食早餐都得嘅，到時再講。應該唔會難食嘅，你諗下人哋煮嘅，即係你廣州做白切雞咁啫嘛，即係要煮難食好難㗎。而且以我水平，我都分唔到人哋難食唔難食啦，係嘛？今日啲接落嚟咧，我哋想民生啲。之前咧又講過遊客嘅事情啦，點樣玩嘅攻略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睇下工資啊、樓價有幾高嘅。咁啊，琴日睇個工資大概都唔低啊嚇，都3000都係4000啊，有啲要去到4000啊。到就係又係美食街，又係居民住嘅地方，夜晚就美食街嚟嘅。全部嗰啲內行，琴晚夜晚太黑就唔敢入去啦。裏邊咧仲有腸粉喎，由你坐喺路邊食嘅話，不如試下呢個啦，竹園腸粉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就坐喺人哋嗰度食，我想食嗰條咁就算啦嚇，即係嗰啲牛肉河粉都有道理。琴日未食夠，同埋我哋唔食牛火鍋啦，食嗰條嚟滿足到嘅啦已經。呢個魚生蝦生朝頭早係賣菜嘅，咁其實廣州都係咁嘅啫。呢度咧就叫龍眼市場。我哋今次嚟就真係純粹睇下啫，冇嘢會買翻去，仲有隻大白貓。哎呀，着住條褲喎隻貓。哎呀，走翻入去啦。呢個鋪頭嘅，蒸包，又係嗰種好多擺喺路邊，即係簡單啲嚟講係走鬼檔。我哋中意啲市場，睇下都好啊。甜蘋果10斤39蚊，一買要39蚊。嗰邊啊擺晒路邊攤，行下嗰邊喂，都係白粥。行下呢邊啦，喂，你睇下擺晒路邊嘅，睇下都好啊。哇！朝頭早就是這樣了，熱鬧啊！係啊，咁嘅喎，買下香蕉，行下都好啊，嚟感受下當地人的生活氣氛，睇下啲蔬菜啊，同我哋有冇咩唔同啊？肯定會有啲，但係變化不大嘅，都係嗰啲瓜、嗰啲菜同嗰啲果咯。斬緊雞喺人哋嘅車後邊。呢邊啊賣緊番薯，同埋嗱最唔同咧就係嗰啲包點啊，好似賣緊呢啲個冇一樣係講得出嘅。呢度仲有啲菜似通菜喎，咁尖熱嘅。呢度睇見賣水果。3蚊一斤，橙啊，或者嗰啲柑啊，都係3蚊一斤。泰國山竹貴啲係16蚊。呢度又有，佢係賣嗰啲煮好嗰種嘅，都係翻啱先嗰間。啱先咪經過一間嘅。佢哋話要加工費啦，即係只能夠買翻。咪另外仲有一間咁嘛，實有嘅，行下先啦。魚飯啊嘛，琴晚咪見過咯，而家就開門啦。琴晚經過就係呢條路喺度擺滿檔口噶嘛，朝頭早就咁嘅咯。行下咧，呢度就係夜晚係夜市，朝頭早就係市民生活嘅地方，就係呢個龍眼街啊，好似叫做有牛丸店，唔知會唔會幫手煮埋咧？嗱，老闆後邊煮緊一啲東西嘅喎，係咪？我哋買少少翻喺個車度烚住食啫嘛，肚餓就食一粒啫嘛。現在能不能吃的？可以買2個試一下。不止2個的，我們買一些在高鐵上面吃。1斤52。
1斤52，一斤對唔對？好嘛？好好，要2煎，啱啱煮好啊，都唔使揾嚟揾去，唔使話咩啦，咁就啱啱煮好。我買咗啦嚇，使咗50蚊，咁啊睇得出啦，肉眼睇得出係冇嗰度咁 fit 嘅，但係一分錢一分貨呢一點啊，而且佢煮好咗，係喎都有汁嘅喎，係可以啊。多牛肉丸檔，呢度又有呢個墨魚丸嘅，一路行一路食，睇住食晒喎，留翻啲俾我。好咧，就係琴日我哋一轉到過嚟啊，話哦原來呢度係一個市場，嗰部分啦，呢度就全部都係市場啊！阿姨喺度一早啊買牛丸啊、墨魚丸啊咁嘅。其實我哋就係想買呢啲嘅啦，即係買完咧翻去煮嚟喺高鐵上邊食咯。前邊亦都會有阿輝牛肉丸，你咪就琴日見過嗰間咯。鹹雞啊、生醃啊，裏邊係市場嚟嘅。睇啱呢啲啊，啱啱蒸好嘅，係嘛？這不是熱的，蒸好的可以現吃的。先吃等一會兒吧，這個2-3分鐘就好了。哦，好啊好，我們自己去市場逛一逛，回來買。好，我哋打算買呢啲。2-3分鐘啦。到魚飯啊，即係嗰啲魚啊，咁樣喺度乾咗，佢又唔係曬到鹹魚咁嘅，係啊，攞嚟送粥食咯。係啊，啱煮好嘅牛肉丸啦，簡單行一行個市場，唔買嗰種，等下老細煮好佢嗰個蒸餃就得啦。黃骨魚呢度係賣嗰啲麵片啊，普寧鹹麵條，哇！好多賣魚啊，真係呢度有鹹水魚啊，而且佢哋賣嘅係你中意行市場嚟到汕頭都行，不過唔買嘅啫。翻到廣州種類多得多，即使佢係有雪過，但係佢唔係嗰種咧急凍咗好耐嘅海產嚟，或者老鵝，哇！現場食喎，買唔買啊？老鵝啊，老細斬緊嗰個，但係食唔食到咁多咧？忍唔住翻嚟，好似啊，好吃，對啊，牛肉54蚊1公斤，咁我哋1斤得啦，唔使1公斤嘅，係嘛？試味嘅啫嘛，係滷水自己揀咯，阿姨喺度揀緊，我哋唔揀呢啲，我哋揀鵝肉，你喺埋邊嗰度，喺嗰度揀一個就係揀個鵝翼啦。哦，阿姨阿老細斬緊嗰個白切，我哋唔白切啦，鵝肉，冇開車，真係驚拎唔到咁多，唔買啦。而且呢啲現食就好食，再翻熱去到廈門食，廈門又有廈門嘅美食，所以咧都係留待下次。鹹水魚咯，賣得嘅啲魚基本上都係鹹水魚。我見過有一檔賣淡水魚，全部都係鹹水魚，好多種類嘅，我梗係講唔出啦。麵又係，不過呢度咧始終唔係小食店啊，佢就冇話有啲鋪頭喺度賣嗰條湯咁嘅，咁啊冇辦法啦啊！呢個嗱，你已經嚟翻到呢個河媽呢度啦，呢度又係牛丸，琴日咪經過咯，龍眼至美牛肉丸啊嘛。應該係市場入邊嗰檔最好食嘅鵝肉。5排啦。5排啦，5排。唔到咁多，擺咗第日食又浪費啲美食，咁啊留待下一次先至係最好食嘅。記住咧，咁啊下一次咧我哋又會再嚟嘅啦嘛。芋花香唔係杏花香，即係賣豆漿嘅應該係。全部都係牛肉，老細喺度切緊，好吸引。面仲有嗰個炸蝦皮酥，豆餅，炸蝦酥應該叫做蠔烙，熱鬧喎，隨隨便便行下都咁多嘢睇，所以咧揀酒店地理位置係好重要嘅。好多腸粉店咯，不如食腸粉唔食粿條。有嗱呢度又有嗱腸粉、粿條、麵湯都有呢檔啦，好冇？兩樣都有。對面唔知係咪淨係腸粉呢間啦？點話夠銅坑粿條？我想食呢個，琴晚好似見過啦，呢個啊，
好唔好啊？我要牛肉，佢淨係得海鮮嗰條湯、豬雜咁嘅啫係要海喎。鮮。係啊，咁啊，然之後腸粉要一份，要牛肉腸粉係嘛？牛肉蒸麵米粉咁嘅喎。唔係我牛肉腸粉。牛肉腸粉一個牛肉蛋加海鮮，上邊係豬肉蛋加海鮮，要唔要海鮮啊？喂牛肉蛋加海鮮一個嚟咗一個當地人食早餐嘅地方啊！要咗個牛肉腸粉，一個海鮮嗰條湯，咁啊呢度咧就叫阿輝腸粉，就叫阿輝啦，咁巧嘅你又會。腸粉牛魚嗰條湯好啊！篤穿個蛋，試下呢個。俾多好多，嗯，得唔得？好多。如果今日翻廣州，可以再買啲，唔使啦，有汁嘅。佢唔缺啊。食唔到咁多啊！一早食海鮮嘅你又會。你想？試下先啦。呢啲係咪應該先飲湯？應該先飲啲湯先嘅。哇！腸粉，係牛肉腸，哇！好清淡海嘅湯，鮮麵，海鮮嗰條，好清淡嘅湯。咁啱咯。嗯。嗯夾貨啊咪真。哇！個魚皮講好食啊！魚餃應該叫做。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廣州揾唔到。廣州嗰啲已經做得好好啊，都唔夠。蒜頭至少蒜頭嗰嚿好。咁啊，老婆嘅要求之下咧，叫我先試下腸粉先。爽嘅。佢哋呢邊嘅腸粉咧，會多咗啖麵擺喺裏邊嘅，會透明啲嘅，就唔似我哋翻到去廣州，佢會少啲啖麵，但係裏邊全部都係牛肉。有啲牛肉切嘅，唔係牛肉碎啊。係。即係唔係手切嗰種廣州腸粉咧，嗰啲牛肉碎，但係呢個腸粉咧韌度咧就韌過琴晚食嗰個，嗰條咯。同埋咧佢嗰啲油啊好香啊，即係又係嗰啲炸過蒜頭嗰啲蒜頭油啊，好多種嘢。同埋仲有芹菜。啲牛肉咧似係細個阿媽剁嗰啲咧牛肉餅啊，唔係話打散咗嗰啲牛肉，然之後。嚟個海鮮麵。然之後塞啲其他啲嘢落去嘅，好純。呢啲啊真係冇翻去，好少話整到係啊，海鮮麵一兜。似咩咧？我成日講一樣嘢就係喺廣州食白切雞咧，衰極都有個譜，而係去到外邊咧，其他地方啊，就算佢做到好努力啦，都係爭啲距離。就好似呢啲咁，你話佢呢個係咪最頂級？我相信一定唔係。但係咧，翻到廣州咧，揾到咧不容易啊！就算廣州嗰啲做到好好嗰幾間啦嚇，我都食過，都仲要又係佢哋潮汕人打理嘅，都未有咁嘅味道。唔係呢個可能老闆上錯咗，呢個米粉嚟嘅，呢個唔係嗰條米粉嚟㗎，嗰條。係咪？有冇知道個觀眾話我知？嗰條啊！哦，我知就係幼嗰只。嗯，仲有蠔添喎，有幾多隻蠔啊？呢嚿係會唔會都係魚餃咧？汕頭成日講條真。呢陣時蒸餃咧，肉嚟嘅，唔係魚皮角，同酸牛角唔同。老婆要求之下咧，放幾粒落去，浸住。加一個係咪啊？放幾粒？嗯，嗱，咁啊唔使啱啱呢度冇個油卷。係好夠啦，因為佢夠大粒，好過分啊咁樣。大多粒就過分。呢度仲有豬雜，仲有呢啲腸粉好食。聖子，大話起碼10種料都有嘅，咁樣食嘅喎潮汕人係啦，聽咗。係啦，喺後邊全部都係遊客嚟嘅，但係都有當地人嘅。啱先見到隔離個歌妓，係有時。不過可能因為始終呢度係比較知名嘅旅遊景點啊，遊客係真係多啲。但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連我哋廣府人都覺得淡啊，就真係好清淡。佢哋呢度好清淡，老婆畢啲豉油過嚟我呢度食，完全冇味，可以咁講。
就係食物原先嘅味道，就冇話落好多味料啊、熬湯底啊，蒸得到啊，冇嘅。冇味精嘅，用乜調味啊？嗯，仲有隻青口啲，哇！翻到去咧，通常咧都會醃牛湯。牛肉因為嘅，牛肉咧會醃過嘅，呢度嗰啲牛肉就唔醃嘅。係唔醃嘅，係冇錯，佢講得啱。我見過佢哋啲牛肉醃嘅，最起碼食過幾餐，見唔到有醃過即係。唔係醃嘅意思係唔攞蘇打粉，嗯，就係牛肉。一落蘇打粉就冇味。辣椒醬好似唔係幾好啊！老細呢度咧出名嘅辣椒醬，20蚊一罐，有外賣辣椒醬一罐20元，哇！嗰仲吊住個鼠標嘅，真係好住家 feel。睇嚟先頭買牛肉丸咁樣買定係冇錯，路上肚餓可以食啊嘛。剩翻啲攞上車喎。真係好爽口彈喎，性價比超高，20蚊好食，同埋好清淡。阿輝腸粉又好食，嗰啲20蚊成兜全部都係海鮮，哇正啊！未試過朝頭早食咁多海鮮。對面同埋我哋而家呢間抉擇喎，感覺上對面好似遊客多啲啊，不過都係咁噶啦呢度啊。椰園腸粉呢度有啊，老細仲要幾性感着得。呢度又係有豬肉蝦腸粉啦、牛肉腸粉啦，有牛腩，可能而家呢個時段未有㗎。牛肉果條湯，分一碗牛腩飯鋪到冇嘅大佬。好吸引。碗湯沙茶牛肉飯又係20，中意嘅廿。係沙茶。係咪我哋食過都？可惜個胃容量有限嘅。好多車想過個馬路。芝麻糊杏仁茶，要個杏仁茶，真係食到飽晒啦嚇！杏仁茶，而家先係煮芝麻。而家係芝麻糊仙人茶。等一下，要等一下。都仲勁喎，嗱咁咪好咯，仲有個消費維權添，即係如果你覺得地片料咁係可以嚟呢度維權嘅，咁最起碼有啊，咁大家有個警示嘅作用。我哋喺度行下，慢慢行翻過去，唔知㗎。主打一個漫無目的，咁啊睇埋當地居民樓，咁啊差唔多翻去㗎啦。兜兜轉轉，我哋又翻嚟市場呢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翻酒店啦，唔行咁多。基本上呢度已經行過晒，先頭賣肉丸嗰間鋪頭啊嘛。去簡單休息一下，坐一坐執好嘢咁啊，坐巴士個半鐘頭去高鐵站。係買兩個嚟都係，分間食嘅。好啊，買水果食啦，我哋打算5蚊。我們只要2個。就買得不多，咗2個金，4蚊，唔貴啊。越晏開始越熱鬧啦個市場。咁我諗咧，如果要再買牛丸咧，先頭我哋經過嗰檔咧都已經開工。前邊啊仲有魚販賣，其實我好想食呢樣嘢，只可惜時間太少。佢都想買，但係冇開車，咩都唔敢買，之後買咗2個金，2個淨係買食完。
係啊，成袋買咗佢食剩咪攞翻屋企慢慢食咯。通常坐喺部電腦之前咧，通常我哋都係咁噶嘛。一拍幾集去個地方係嘛？市區嗰啲咧就頂籠一日一集嘅啫。咁然之後有時候咪喺屋企休息下咯。咁嗰陣咪食翻之前嗰啲。好多時候咧好有趣嘅就係睇住自己買嗰樣東西，食緊嗰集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咁老婆食飯梗係食翻一嚿餸啦，一食又食翻拍緊影片嗰集嗰啲嚿餸，好有趣嘅，經常係咁嘅，係啊。番薯特別靚㗎，係啊，好附近嘅。近我知惠來嘅。地瓜2蚊半，又一檔呢個係食乜嘢啊？我呢個賣菜嘅啫，唔係喎，佢又寫住用餐請先付款喎，唔知啊。因為好多都係想食，但係又唔識，同埋呢個應該豬雜湯吧，我估。喺後邊食嘅，阿老細錄緊應該係豬雜湯嘅，我估。有好多係啊，豬雜湯。係有咁多種嘢食嘅，大佬。唔係啊！嗰度睇到你中意有咩食，你咪揀咯。揀完之後啊，食佢個白粥。嗱，老細啱倒咗白粥落去啦。咁啊，你要兜白粥，跟住加啲。如果你揾呢啲店。加個條魚啊，咁你都得㗎。朝頭早食得好好嘅。意思係咩咧？個意思啊嚇，就係我哋廣州人去飲茶，唔係飲茶噶嘛，茶要飲，但係咧其實係食點心。咁啊好多唔識嘅人咧，外來人啊以為朝頭早飲茶，哎呀，廣州人咁中意飲茶嘅咩？佢點解咁多點心食嘅？其實係食點心嘅時候一齊飲茶咁解。佢哋白粥梗要食個飽肚嘅，再食埋其他嗰啲配料。可能隨便食啊，跟住就係即係乜嘢？係啊。你一睇，佢白粥點？食白粥點夠飽？唔係。啲白粥邊度間店？呢個地方咧，我肯定都會同大家講下樓價。咁啊，講個大概啦。我哋先頭經過呢一區，嘅社區就叫做梅園、竹園、菊園，我揾唔到，唔係竹園、菊園、蘭園。90到2000年嗰啲樓。係2000年落成嘅樓盤居多，咁咧7000蚊1平方米，咁佢係比較舊，冇電梯嘅。大體上就係咁啦，咁就係先頭我哋經過見到最多嗰種啦。喺舊城區啦，我唔知啊嚇，其實都唔算舊啊，呢度算新城區，唔會話瘋狂起樓嗰種。咁啊二手，我又講二手啊，華潤幸福里喺前面行前少少嘅啫，嗰度貴啲啦。要去到21000蚊1平方米，咁就貴啦。但係二手㗎嚇，二手嘅新係啦，而且個面積係會比較大嘅。通常我就喺呢個地圖軟件度睇，咁啊除咗我啱講嘅華潤幸福里咧，其實大多數啊都係7000啦、9000啦，甚至乎12000、13000左右嘅啫。高一倍㗎。比肇慶要高啦嚇。都講到好似先頭咁舊嗰種啊嚇。3000咯。就係啊，就2-3000咯。係啊，肇慶嗰啲會再舊啲啲咁啫，但係也就係啲啲咁多嘅啫，唔多。2600嘅。係啊，仲有肇慶好多有啲新樓喺度衝擊喎。係，肇慶好多新樓衝擊，同埋肇慶咧人口應該冇呢度咁密集，呢度人口密集。叫咩啊？經濟。唔係，始終都係特區，係嘛？始終都係經濟。點講你都係特區呢度，汕頭。深圳係平德。係啊，啲新房咧嗱，我係唔知道喺咩地方啦嚇，因為都係揸住個地圖軟件睇嘅，1萬啫喎，其實都8000。不過呢啲好遠嘅嗱，紅江。好遠嘅，龍湖會近啲。澄海都要8400，澄海又係好遠嘅，我淨係知道。南澳都要8500，南澳就全部都係旅遊嘅地方啦。其實想去睇下啲電影中介，不過人哋未開工，順便睇埋佢啦。不如招聘兼職，即係呢個係暑期工，上邊3000至3400。暑期工都有3000。暑期工唔使交社保啊嘛，下邊服務員3400到4500。你唔好睇4500嗰個，你淨係睇最低嘅啫。係啦，我哋係睇3400，就淨係當3400咧，仲要咁嘅。其實都唔低嘅喎，呢度。佢呢個咧就已經寫埋係加班費嘅，因為通常服務員都係會有要 OT 嘅，冇可能嘅。咁啊，同埋咧呢個應該係叫稅後，好專業叫稅後。稅前。呢個係稅前嘅價錢嚟嘅。咁啊，交埋社保啊，各種
咁啊大概就係到手2800左右啦，差唔多啦嚇，差唔多啦。咁但係服務員就學歷免問，18歲冇經驗都得㗎啦。4000到咯，即係佢俾多200-300蚊。即係如果你做得叻嘅咪4000咯，勤力啲。即係非專業人士啦嚇，就大概呢個數。我哋都係要講普通人，你唔能夠講話讀咗8年醫科學院出嚟嗰啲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嗰啲擺喺美國都好高收入㗎嘛，係咪先？嗱好啦，咁我哋翻酒店執好嘢，下一個環節開始就係我哋去坐車去廈門。咁呢度可唔可以買到一方喎？係啦，呢度就買唔到1平方啦，肇慶就得啦。肇慶我講最平嗰啲啊，唔係講話爛溶溶嗰種，先頭嗰啲都要7000。咁啊做工嘅話普通人嚇4000，咁啊起碼要2個月啦。各位觀眾又嚟到，我哋準備出發去廈門啦，趕坐高鐵啊！不過咧就咁嘅，我哋先頭出發之前查過晒啦，交通攻略係咁嘅。嗱，我哋咧有2個辦法去廈門。第一個就揸車，第二個坐高鐵，好正常啦。坐高鐵咧就最好，我講嘅係揀翻潮汕站，千祈唔好搞錯。汕頭南啊，潮陽啊，千祈唔好搞錯。潮汕站係大站嚟嘅，嗰度有好密嘅高鐵過去廈門嘅。再唔去廈門，我翻廣州都得嘅啫，係好密嘅，半個鐘頭一班，半個鐘頭一班嘅。我哋住呢個區人另外喺前邊，我哋就坐巴士去。咁巴士咧就坐1個鐘頭。我查過啦，如果係坐打車嘅話咧，其實唔係快好多嘅，唔係快好多嘅啫。咁如果既然係咁啦，俾你體驗下啊嘛，係咪先？打車係80蚊。打車仲要80蚊，巴士係10蚊。巴士啊9蚊斤。9蚊啊？係啊，因為分段啊嘛。哦，分段。手提電話地圖上邊咧就已經好清晰咁寫住啦。高鐵潮汕站方向發車時刻表，佢係有寫時刻表㗎。係啊，咁啊嗱，差唔多到啦。咁個地圖軟件就會提示，你已經差唔多到咯喎。咁同埋仲有實時公交㗎，30分鐘一班。就我哋查到啦，15分鐘到20分鐘之前咧，啱啱走咗一班。而家咧就差唔多㗎啦。其實嚟到可能最多等10分鐘啦。希望冇搞錯嚇。就喺呢度。而家咧係9點29分，我假設10點鐘上到車啦，我11點鐘咧我就能夠去得到潮汕站。我哋去到過完安檢先至買飛，都未遲。就係呢個啦，呢個方向一路去到高鐵嗱，係咪潮汕站啊？佢係猛咁話，你話潮陽站、潮汕站，因為咧我最熟呢個站，我嚟親。呢邊啊，潮汕啊、汕頭啊、潮州都係去嗰個站嘅，仲幾熟下添。佢係寫住係高鐵站。高鐵站，冇錯。搞鬼錯。冇得錯，嗰個翻廣州我都係去嗰度，我淨係識去嗰度嘅啫，翻廣州嘅話。等一等。手機地圖軟件咧，一係幫助我哋出行一個好好嘅工具。呢個高德地圖。高德地圖。你翻到嚟一定要裝高德地圖。後尾我先知道原來有好多香港人啊，唔係香港觀眾啊。都係用高德地圖，佢話 Google Map 信唔過。Google Map 梗係唔得啦，唔係講國內啊，就算喺香港都係。香港都應該係高德地圖準啲。係啦，不過嗱上邊我哋就係坐呢個181A 及181，總之記住181就得㗎啦。佢呢度咧係睇到發車時下一輛4分鐘就到啦。啱好。啱好。去到呢一站，仲要步行。一路坐總站。步行6分鐘啊，300幾米。揀咗廈門市。咁你一調轉啊，咁你就放翻嚟呢度到呢度。嗱，係咪潮汕站啊？最快啦。係啦。佢會俾一個方案你㗎嘛。呢度72蚊咋啦。2個鐘頭到啦。係啊，總之2個都得。咁啊，去個半鐘喎。去係啊，梗係順啲。呢個咧應該係佢車間隔嘅問題，班次未到。呢度1個鐘。我哋應該係揀上邊個廈門北、廈門北。反正去到睇下邊度有快就。入去市中心咧，佢就差佢。廈門北咧就離市中心遠啲，就係有地鐵站。唔好揀啲4個鐘啊！呢啲唔好揀啲4個鐘啊！嚇，等車啊！就好多香港嘅觀眾，甚至海外嘅觀眾應該都認識㗎啦。用支付寶嚟坐巴士、地鐵都得嘅。我哋今次咧就會用支付寶嚟俾錢啦。仲要呢度寫住9折啊，應該唔關我哋呢個事。
打折咧？我都唔係好記得。總之就比想象中好得多得多。司機哥哥又客氣。嗱，又同大家講個故仔嘅，大概應該係6年前到啦。我嚟過一次坐巴士，慘痛經驗點咧？嗱，我哋喺廣州或者香港都係啦嚇。廣州啦，唔好講香港，司機埋站一定要停嘅。我5到6年前嚟過一次嘅經驗就係、到站，我 expect 佢即係預期佢肯定係會停噶嘛，唔停，直去。不過奇怪嘅點解？因為揸住手提電話地圖睇，佢哋過晒站都唔係嗰度咁咧咁。原來要撳掣都算啦，我冇撳都冇問題。我同佢講，佢唔識聽個司機。當時我講係司機唔識聽，因為要講佢哋汕頭話、潮州話。咁最尾結果就係過咗2個站，我先落得到車，行翻轉頭，哇！精彩到咁嗱，今日咧就唔會啦。上車司機哥哥好客氣，又唔會話你唔好阻住個地球轉，冇，完全冇。你中意坐邊一邊坐好先開車。用支付寶，啱先支付寶俾錢唔識咁嘛，又玩咗一陣，都冇問題咯。佢等埋你先得嘅 ，very good。嗰個鐘咧寫住0940。咁咧預計10點40分我哋就可以到。如果一切順利嘅話，我哋應該係11點鐘車，咁去到廈門，唔係去到廈門，係去到潮汕站。點解我哋咁老定咧？你睇下，淨係10點鐘，我哋會見到有幾多班車去廈門？你睇唔睇到？地鐵咁密啊！5分鐘，呢度係10分鐘一班。去到先買飛。去到門口先買飛。咁咧，你仲可以揀啲嗱，譬如呢啲慢啲嘅，就全部都差唔多。動車、高鐵乜都有，價格係75至93，幾多？咁我諗我哋應該係坐到係呢一班，我估㗎咋嚇？我估係sorry，潮汕呢個，呢個仲要復興號97蚊添，咁咯。呢啲到時再講啦嚇。去到車站。過咗安檢再講，或者係司機單開得好快咧，係咪先？嗱，都好多靚嘅樓盤。係啊，呢度係咩區啊？金平區。幾靚，其實幾好喎。呢啲應該二手都要過萬蚊。係啊。先頭嗰啲咁舊都要7000啦，呢度過萬好正常啦，好合理啊。百花南街。我哋係嚟到潮汕高鐵站，呢個係大站，所以我哋要嚟呢度。咁咧，我哋總共用時咧就係1個鐘頭多少少咁就到㗎啦。我哋咧票都未買，進咗站先。各位觀眾要由汕頭去廈門，呢個方法係比較鬆動，比較多時間走盞。講過㗎啦，如果大家咧喺潮汕站出嚟要去汕頭或潮州咧，你係可以喺呢度坐車㗎啦，前邊寫晒牌㗎啦，細節我就不講啦嚇。一班遊客就出去打車啦，或者坐巴士去市區，係方便嘅。正前方呢度就係出站口，當你落咗高鐵之後咧，你就會沿住呢度一路行啦。咁至於進站口咧，就喺正前方，睇唔睇到有個2字嗰度？咁如果咧仲要買飛嘅咧，仲可以喺呢度自助售票處。不過考慮到我哋可以手提電話買飛咁啊，唔去搞震啦。係啊，就手機買，繼續往前行就得㗎啦。嗱，嗰度寫住進站㗎嘛。老婆諗下都係話喺呢度買埋算啦。好啊，廈門，咦？廈門北啫喎。木取班次，嗱11點14分，係咪？咁我去到1點。呢個咯。睇下呢班坐唔坐到？11點19分。呢一班。兩個。居民身份證。佢會唔會係分開坐咧？
係啊，我就擔心分開坐因為你上網啫。買埋咯，咁就係啊，你上網買好過上網買咯啦。上網買上網買，因為好耐未試過喺啲機買嘅，唔識㗎。到時唔係分開咁啊，煩鬼煩啊嘛。上網買啦。多方考慮都係上網買嗱，但係上網買咧就要注意一樣嘢啦。大家睇唔睇到上邊你要揀翻潮汕，潮汕呢邊咧就揀廈門，咁咧就可以揀到我哋想坐呢班啦。嗱，揾到啦已經，係咪呢個？咁咧呢度可以揀座。係啊，可以揀翻二等咁啊，連埋一齊啊嘛。係，唔好揀3人嘅，揀2人嘅。嗯。我哋唔喺機買就因為想揀座位。嗯，冇錯。9C 同埋16C 咯。有冇前後啊？唔知啊。是但啦嚇，仲有20分鐘咧就開車，我哋都唔多搞啦嚇。咁啊，而家快啲去入咗站，過咗安檢先。呢度咧，我哋要睇啦，3006 G3006，咁啊要睇下邊個站台4，我哋要去站台4，綠色嘅，喺呢個站台口喺呢度入去，咁啊去到站台4，咁啊睇下過唔過得到啦，過得到嘅應該係。因為咧差唔多要入站㗎啦，嚟到呢度啱啱開始檢票，就係而家啱啱立即100，我睇唔到。入到啦。啊嘛，4號站台啊嘛，咁喺呢度入去啊嘛。其實啱先咧，我係問呢個靚仔嘅，時間啱啱好校得到，嚟到先買有呢個好處。不過咧，如果可以咧，再校多15分鐘會穩陣啲啦，可能會買得到黐埋，但係我哋唔想搞到咁晏咯。嗱就係前邊睇唔睇到3、4號站台？咁我係坐7號車嘅，咁啊就唔好似喺東站嗰陣咁樣咧，行好遠啦。咁啊你睇見7號車喺左邊，咁啊去左邊咯。9號車喺右邊，咁啊去右邊咯，就係咁啦。佢呢度有寫啦，1至8號車廂都係往右轉嘅。我呢個站我嚟過呢度多過去廣州南站嘅。呢度已經確認係肯定可以上得到車，只不過咧呢度唔係首發站嘅車嚟緊。嗱，用我哋而家呢種方法嘅好處係乜嘢咧？就係原先如果我哋要首先坐翻車打架車啊，肯定打車啊，去翻汕頭站。汕頭站咧2個方法去廈門坐高鐵啦嚇。第一個首先你去呢度嚟到呢度先轉乘仲要等。第2個方案咧就係坐去潮陽站，但係嗰邊咧就車少啲，咁啊去到先買飛嗰種咯。我睇下揀邊樣咯。使錢咧其實就差唔多嘅，唔會話爭好遠㗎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呢種方式咧就坐巴士，因為個酒店揀得好啊，揀啦喺嗰度咧就唔會話又要再去坐嗰趟巴士，又要打車去。如果要咧，我哋就唔會咁做㗎啦。而家咁樣可以，同埋咧可以點外賣嘅。嗱，呢2個靚仔咧就係攞住啲外賣送外賣㗎咯。隔離嗰個喺度工作中嘅，我哋就等埋架車係在路上，因為唔係首發站，所以咧係需要啲時間㗎嚇。應該就唔會晚點嘅，就有9分鐘就到。就開車唔係到，我大概估係仲有3、4分鐘架車就會入站㗎啦。我講如果啊上咗車咁，呢部車就翻去深圳咯，咁啊翻去深圳福田食牛肉火鍋啦可以。喺 App 上邊仲可以睇到呢架車喺邊度嚟，原來係由香港西九龍出發。咁啊仲有再坐3個站就到廈門咯。由香港西九龍開來的高3006次列車就要到站了，列車停靠4站台，請做好接車準備。幸運我哋架車已經到咗啦，咁啊唔係坐埋一齊嘅，盡量睇下會唔會冇人，我哋可以坐埋一齊啦。7號車喺前邊嘅。都多人㗎噃嚇，我係我係9C，都多人㗎喎。係啊，訂得比較緊迫，所以咧同佢老婆分開坐。佢係睇緊嗰個位裏邊有冇人，冇人啊，冇人坐住先啦。我哋去嗰度坐，或者等陣會有人嘅話，我哋再坐翻過去咯。事情係咁嘅。我哋咧喺我左手邊有個靚仔坐住喺度，右邊呢個位咧
就係老婆阻住。呢個咧就係有可能係其他人買咗飛嘅，我係可以阻住先。如果有人要叫我起身咧，我係必須要起身。你叫佢坐啊09C 就坐住先。嗰度多人啲咯，點都好啦。總之人哋叫就起身。09C 咯。C 係通道位啊嘛。C 係通道位啊嘛。係咯，佢寧願坐通道位。冇理佢。有1小時20分啊，差唔多啦，就去得到廈門㗎啦。原來係和諧號嚟嘅，唔係理得佢咩唔好理佢啦嚇，最緊要快就得㗎。常咧，我哋都會喺支付寶上邊訂票㗎，因為據說支付寶即係阿里巴巴集團咧係幫中國鐵路做 server 嘅，呢個我冇辦法證實，但係咧我都係會咁做嘅。首先咧，第一我哋要睇聽日翻去嘅車。如果從廈門出發嘅話咧，只有一班車，而且仲要係7點鐘，我哋冇理由7點鐘走嘅，朝頭早7點鐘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揀翻廈門北。咁如果廈門北咧，我哋翻廣州有2個選擇，一個廣州東，一個廣州南。如果講廣州南嘅話，第一朝頭早呢個時間段10點鐘就走，冇道理啊。又或者夜晚翻到去10點，亦都冇道理啊。所以只會揀廈門北出發，廣州東落車呢個方案啦。OK， 咁大家見到咧，呢一個就係佢嘅用時啊，後邊就係減額啦。有啲咧要3個鐘頭，有啲咧只要4個鐘頭嘅。咁上邊咁早走嘅，我哋一定唔睇噶啦。咁咧一路睇就剩翻呢一個2點鐘嘅車，翻到去5點幾。咁如果5點幾嘅話咧，搭埋巴士翻屋企1個鐘頭，咁6點幾係時間恰到好處嘅。當然除咗先後嗰個咧，亦都仲有呢一個。咁其實2個不遑多讓，但係呢個咧要7點鐘先翻到去。咁我咧就首選就呢一個啦。而且咧，我係想同個老婆坐埋一齊噶嘛。咁因為而家入咗山窿裏邊啦，所以咧係會慢啲嘅。咁想同老婆坐埋一齊咧，就要咁啦，盡量揀翻啲座位坐埋一齊嘅。佢係會話俾我聽個座位能唔能夠坐埋一齊。咁佢咧就系統話俾我聽啊，可以坐埋一齊，但係就冇辦法係2人嘅窗口位。而家即刻問老婆，好似而家咁3人位靠窗嘅得唔得？老婆話得，咁就訂飛啦。多方努力，終於買到飛啦。聽日晏晝2點鐘車，咁但係冇辦法2個人嘅位坐埋一齊咯，係3個人嘅位坐埋一齊。同時咧，亦都到咗張浦站，呢度已經係屬於福建省㗎啦。同埋唔知我呢個位有冇人坐？如果有人坐，我係過咗一個站，我哋又開始飲食啦，食牛肉丸快食起碼減下磅啊嚇！凍晒嘅，仲食唔食得落？仲食得落？我食得落啦，12點。仲有呢個，其實性價比好高，幾多錢話收咗50蚊。10貴一斤。靚應該差5蚊嗰檔靚。坐地鐵嗰啲人唔俾食嘢，但係坐火車咧，呢啲係可以食嘢嘅。點解坐火車可以食嘢咧？因為咧路途太遙遠啦。如果你唔俾人食嘢咧，就好麻煩嘅。我哋呢已經算短途啦。燒鵝我記得有一次。打包燒鵝係。打包燒鵝，福建咩？定係湖北啊？唔記得啦嚇，唔重要。成隻燒鵝喺火車度食，高鐵度食，隔離嗰啲乘客仔見好大意見。咁食個橙咧就好嘅。俾個橙食。係。哇！你知唔知潮州最出名係咩？潮州金。係啊，我哋嗰輩最出名係潮州金，個樣越衰越好食。呢啲都應該唔係潮州金啊，係。但我細個好中意食。坐高鐵咧就有呢度好，買咗啲嘢喺架車度食，揸車咧就行到邊度停低即刻食，各有千秋啦。揸車搞唔掂。
你揸車你行唔到。嗯，冇可能。人都癲。如果係走馬觀花咧，坐高鐵好，係。尤其越長越好。如果係要好深入嗰種咧，揸車好。咁因為我哋時間係好短啊，可以俾得到我哋時間，所以咧今一次總結嚟咧都係坐高鐵好，即使未行完成個旅程。同埋仲有，下次等個女嚟，我哋再去汕頭。佢係好中意食牛肉火鍋嘅。好食咯。我哋忍住唔食，不過其實食嗰兩個牛肉嗰條都好好食，但係咧最失敗咧就係琴晚嗰個炸嘢。步行街唔好亂咁食嘢。嗰個我琴晚瞓覺咧，我好耐未試過咗，頂住個胃。佢夜晚仲頂住啊！我已經後尾唔食嘅。步行街冇亂鬼咁食嘢。所以咧，汕頭咧，如果真係玩咧，唔怕熱，晏晝去小公園，即係飲下細細地可以冇問題。但係食嘢咧，慎之又慎，要食翻去我哋住嗰度食就好啦，係咪？即係你中意食街邊嘅鋪頭又得，你中意食嗰個龍眼路啊，側邊嗰啲咧鋪頭又得，係。